呢度係有好多嘢係其他地方買唔到嘅。應該咁講啊，第一波啲意粉咧有香草味嘅，幾香，又唔會太濃。即係嗰啲刺要點樣話？腍嘅佢話要。腍啊！即係唔好太硬啲刺係嘛？好甜，不過咧，老婆就話係加咗一啲添加劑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哋嚟到中華廣場啊，今日繼續係假期啊嚇，睇下中華廣場又會唔會好多人？經由流行前線呢度上去中華廣場，咁而家已經係差唔多3點㗎啦。去飲下午茶非常之好，就喺呢度過去嘅，都好耐未嚟過啦。迪奇家係啊，我哋連中午飯都未食㗎，咁啊嚟食啲嘢先。呢間其實都可以啊！哇，都要排隊喎。隔離係食壽司，壽司係10蚊起，都幾多人㗎？啊，都幾多人㗎？平價壽司店，你咧就喺呢度穿過，哇，好鬼多人喎！中華廣場呢度係叫流行前線啊！哇，呢間麥當勞都仲喺度，好多年㗎啦，開咗。咁啊，有啲鋪頭就已經變咗㗎啦。呢度仲有賣彩票嘅添，同埋仲有茶餐廳啦，肥貓茶餐廳。我哋今日想食茶餐廳啊，不過唔係呢間。因為咧，我哋咪去過北京路嘅嗰度啊，有個地下通道咧嘅地下商場啊。咁啊，當時咧就係啦，呢個位天生快活人就話好似流行前線咁喎，其實就係呢度。嗰陣仲火爆啊，要人流管制嘅，話夾公仔添喎仲，好多人嚟呢度夾公仔嘅仲。不過而家就變咗好多甜品添，唔算勁多人，但係亦都唔係冇人㗎嚇。呢啲咁樣小麵啊，都唔係話好貴，又或者呢個陝西麵啦，不過喺洗手間門口嘅，上去上邊食翻啲港式嘅，即係香港式嘅廣式茶餐廳嚇。廣式嘅港式茶餐廳定港式嘅廣式茶餐廳都差唔多。我哋都有懶音嘅。多多少少啦。講下變咗港式嘅。係啊，喺呢度上去。有時有啲音啊。咁以前咧，呢度係有好多嘢係其他地方買唔到嘅。應該咁講啊，第一波搶咗唔係淘街嗰個狀元坊嘅生意，其實就係流行前線啊，後尾先至到馬雲嗰啲即係淘寶啦嚇，係佢哋呢度先搶咗先嘅。因為上邊又有商場行啊，又近地鐵咁樣。咁但係後尾慢慢咧就網購呢樣嘢咧，連呢邊嘅生意都搶埋啦。佐丹奴冇乜幾間㗎啦，剩翻，同埋仲有爭鮮壽司咯。以前好中意食嘅，同佢女嚟，不過而家貴咗好多㗎。既然如果要平嘅，就不如直接去分壽司好過啦。邊仲有佐丹奴，真係難得。喺廣州都冇乜幾間剩嘅，不過通常佢哋係仲網上銷售咯。哦，連奶茶鋪都要執笠啊！真係陰公喎。哎呀，我哋上去上邊食百有茶記，應該有位嘅，唔需要擔心啊！呢度實有位嘅，好多餐廳。係已經唔係網紅商場，脫離咗嘅，好老牌嘅，係真㗎。一個東站，一個呢度，一個恒寶，就呢幾個地方咁。上邊仲有廣州酒家啊、山東老家啊呢啲咁樣嘅。我哋上一層先，唔喺呢一層嘅佢。咁仲有星巴克啦，好多年啦做咗，喺呢度都使唔少錢嘅。如果冇記錯，個茶餐廳應該喺後邊嘅，但係佢嘅指引唔算太多。咁奶茶店就全部都係呢啲啦，喺晒呢邊嘅。
咁呢度咧，除咗奶茶店之外咧，其實仲有個係賣假髮㗎，同埋玉石㗎。咁最初呢度咧係做摩托車批發零件㗎。咁後來咧，中華廣場攞咗佢呢笪地啦，因為但係人哋啲租用又未滿喎，咁啊，所以下邊以前係做係咯，下邊係做摩托車批發嘅，連麵包新語都佢搬啫，冇麵汁嘅麵包新語。咁啊，呢度仲有啲咩啊？仲有賣包包㗎啦，賣假髮㗎啦，同埋賣衫㗎咯，同埋有啲珠寶嘅，仲有海馬牌床墊添啊！咁另外咧，樓上咧亦都會有超市嘅。以前咧係嗰個百佳好靚嗰間咧，咁而家好似係變咗永輝或者咧，我哋都會行下嘅。呢個賣床墊、鬍鬚啦，係啊，假髮啊，呢啲就賣緊假髮㗎。仲有動漫展啊，白有茶記有冇位啦？我冇位，第度再食咯。好似喺呢邊過去。咁啊，仲係樓上仲有陶道居，以前喺中華廣場翻工咧，就喺嗰個位上去嘅，好鬼記得㗎，係啊，有日式拉麵店添，係咯，開到嚟呢度。唔係嗰時喺度唔係，咁啊前邊仲有披薩克啦，嗱百有茶檔咪喺度咯，有冇位啊？茶記喎，唔係茶檔。大把位啦，係啊，咪有位啦。咁其實佢最火爆嘅時候咧，係要等位嘅，好恐怖啊！超抵食嘅，呢度分量又大，咁我哋已經睇啱咗㗎啦。其實先頭坐地鐵嘅時候，團購一個單人餐先，跟住再單點。有啲咩食咧？茄牛飯啦、意粉啦，同埋咖喱雞扒飯咯。咁仲有嘢，仲有跟嘢飲㗎。幾錢話？40蚊有找。咁如果你係仲係嫌貴，咁啊13蚊幾都仲有啲，不過呢個就菠蘿油咯，係啊，4人餐就有咁多嘢食。唔點四人餐，我哋點單人餐啫，淨係。單點方面咧就有呢啲嘅，檸茶16蚊，雞髀飯咧叫個呢啲太大份啦嚇，菠蘿油13，飯嚟嘅呢啲。茄牛飯咯，嗱呢啲套餐啊，生炸雞髀加檸檬茶38嘅，牛筋腩45嘅，洋葱豬扒腸仔飯，喂呢個幾好喎！我係想食一啲裏邊好多肉嘅，即係嗰啲西式嗰啲肉咧，就係呢啲啊，黑椒雞扒呢啲咁樣咯。不過呢度冇套餐。套餐梗係要有嘢飲嗰種㗎啦。咖喱都有，煲仔菜、焗飯、意粉真犀利。咧佢哋呢度仲有丁啦、丁麵啦、蛋治啦、撈丁啦，全部都有嘅。另外咧，佢哋仲有分店啊，呢個先搞笑啊！首先咧，除咗廣州有分店咧，江門係有分店啦，都唔出奇噃。台山昌大昌原來都係有分店㗎，不單如此，喺麻省波士頓啊都係有分店，幾有趣。個送上嚟嘅就係呢一個，呢個單點嚟啦嚇，哇，好誇張！有一隻瑞士汁雞翼啦，我哋冇叫炸雞翼嘅炸雞髀啊，因為怕太油膩啦嚇。咁然之後呢個係32蚊嘅，仲有一堆嘅肉醬意粉喺旁邊咯。哇！佢呢啲係熟咗㗎啦已經，同埋係要沿住條骨，佢會幾好切嘅其實。哇！好耐未食過咁大隻雞髀啦〜哦，佢係嗰啲好香，即係呢邊哦。我幫你撳要。哦，可以。好容易切開嘅瑞士汁。咁你而家就咁樣可以食嗰個雞髀先啦，幾好啊！喺廣州咧，佢哋呢個就係最巨嘅一間嚟啦，份量。最巨啊份量，你睇下呢個又係茄牛飯。
呢個係團購餐嚟啦，有蛋啦，有番茄啦，牛肉啦，下邊係全部都係飯嚟嘅，仲有蔬菜啦。咁啊，同埋仲有杯嘢飲喺路上啊！呢個係打完折係使咗37蚊，好似係，仲有杯凍檸茶。我呢個級哇！你睇下巨型啊！米粉好足料，好香。呢啲係一日唔食飯都夠啊！夠啊，食完夠啊今晚都唔使食。係啊，唔使啊！除咗後生咧，又真係都會有百友嚟㗎嚇，唔係講笑嘅。個老闆係台山人咧，係嘛？因為點會美國開咧？係嘛？我估應該係啦。肯定係啊。有分店，除咗廣州以外，喺昌大昌，即係台山、昌大昌同江門喎。有一杯凍檸茶嘅，佢係呢種杯啊嚇，好誇張嘅，點食得晒？其實真係慳俾啲兩個人一份都夠㗎，不過費事咁肉酸咁解嘅啫。你話係咪兩個人一份都夠嘅？嗰啲男嘅大學生啊嚟到啊，一個人啊都唔敢講一定食得晒啊！咁啊，俾大家落大份定大份好多咩面盤咁嘅，不過幾好食喎個意粉又嗱，個意粉幾好食喎！哦，有芝士啊！左手邊嗰兩個哥哥一人一份，兩個人一份夠。真係大學生要食多啲噶嘛，係咪？啲意粉咧有香草味嘅，幾香，又唔會太濃。曾經有一段時間咧，佢哋啲嘢會好甜㗎，而家應該好咗。哇！對條菜好過。仲有一間㗎。以前一日就係有得大家樂啊。係啊。變化好大㗎啦，唔係以前咁樣㗎啦。係啊，大家多啲翻嚟睇下。以前中華廣場呢度咧，除咗我先頭所講話嗰啲流行前線啊，各種咧，其實仲有賣手機啊。因為佢哋喺陵園西路嗰度搬過嚟呢邊㗎，咁後尾慢慢咧又係因為網絡購物啊，而家冇咩人現場買手機，因為點解？以前點解要現場買手機？第一個佢買水貨，水貨要現場幫你做破解完之後咧，就仲要現場裝啲 app 註冊帳號，依家真係全部都唔使嘅，變化好大嘅。咁啊，後來仲要國產都有 iPhone 啦，而家直頭國產 iPhone 有啲生產線都搬咗出去外國啦。啲意粉幾好。嗱，佢啲意粉個底咧就唔算話好 fit 嗰種啊，但係咧個味做得好好。佢哋咧喺荔灣路都有分店，我一次去洗車，我記得。乜洗車擺低部車冇嘢做咁啊，過去咁啊揀大家樂嗰度有大家樂嘅，咁啊真係唔好大家樂試下另外一間啦咁樣，就試咗喺隔離阿哥哥嗰個一模一樣啊嚇，嗰個鹽酥雞。當時我就諗住揾個地方坐下熱下腳嘅啫，殊不知點解個炸雞髀咁啊，點杯凍檸茶啦，夜晚食唔落飯嘅已經。咁鬼誇張嘅，仲要唔係好貴喎，20零蚊咁樣。嗰時喺荔灣路開嗰時，哇好多人㗎都，好火爆。就係大份咯，同埋都係疫情嗰陣開始出現嘅，佢哋呢個係。試下個瑞士汁雞髀啊！哇，幾鬼大嚿！你試下嗰個滑蛋。
都幾好，唔會好油膩，同埋唔會好濃味，可以。我頭先都諗住大家樂。唔係，最初我哋諗住去綠茵閣，大家樂冇必要啦。呢個瑞士汁雞翼，有一個係炸雞翼嘅。炸雞翼唔好啊，瑞士汁算嚇，幾好啊！咬，哇！佢脫晒骨咁嘅喎，一骨都有味咁啊，係啊！咁你雪藏咪都係雪藏啊！咁肯定有好多茶餐廳啊！茶餐廳你無可避免咧，都係港式㗎啦，係嘛？好正常嘅嚇。咩呢一間咧，至少佢個名上邊咧就唔會寫住或者起到自己個名係好港式嘅。咁我哋之前去過邊間唔好再講啦嚇，啱講過嘅就係嗰間喺中酒嗰間咧，上次食過就好一般。不過唔知係咪因為佢新年嘅原因咧，但相比之下咧，呢度就滿意啲咯。嗰間咧都只係有啲遊客去食嘅。係，佢平時好少出品唔差，可能嗰日真係唔係好掂。我話俾你知啦，就算連鎖都唔一定一樣嘅，逢係近遊客區嗰啲人中意緊嘅。係。而家嗰日去食嗰個粥咧，粥仔火鍋都係。係。算好啦已經。差幾遠啦。根本上唔同喺遊客區嘅北京路嗰啲誒少緊。哇！喺我左手邊呢兩位大學生哥哥已經話飽啦。你已經食唔落啦，已經。不過咧，對比翻我哋上一次一家三口去香港嗰個叫做元朗冰室，叫做喺深水埗。哇！嗰個係咪元朗冰室？我都唔記得啦。總之就係嗰件豬扒好大件嘅，好多芝士嘅。有芝士。咁嗰日你知啦，我哋通常去到香港都係體力消耗比較大嘅嚇。你諗下喺香港咁強運動啦，但係一路到夜晚都勉強頂得住。晚黑搞到食壽司。係啊，翻去深圳先食，係買咗壽司翻去深圳先食。頂咗一日嘅離譜嘅。係啊，香港嗰啲茶餐廳。咁仲有咧呢個茶餐廳咧，我哋查到資料，原來咧佢最初係由江門開始嘅，咁同埋咧係同以前嗰間叫港九茶室係好出名㗎嘅原班人馬開過嚟嘅，我記得啦。8份8華僑開嘅。係應該係華僑開嘅機會係非常之大嘅。如果唔係唔會美國有間。係咯，有乜理由去美國開開分店開到美國？都俾人開晒。係咯。深圳、珠海、中山咁、東莞咁樣。佛山都未有。佛山啲茶餐廳競爭係好大，好大。真係咖啡競爭。因為啲後生中意咁樣打躉啊，呢邊廣州就都有，但係多元化啲，多唔同種類啲啦。廣州乜鬼都有。但係咩都有，係。咁同埋份量真係好大，我哋已經食唔晒啦已經。一碟嘢咁攤晒喺度嘅，包括隔離啊大學生哥哥2個人都食唔晒。嗰個辦公室我未嚟過。以前我就喺呢度翻工㗎啦，係咪呢個位上？唔係呢個位上，喺嗰邊上嘅，但係變咗好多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我係喺佢未人起呢棟嘢之前，我就喺呢度。喺嗰個位上嘅，我哋以前。嗰時係吉之島仲喺呢度。嗰個位啊，好似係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要拍卡嘅，以前唔使拍卡，後尾變咗要拍卡㗎啦。你已經係52樓好似係定51啦？51係。7樓啊。係，老婆以前都喺呢棟樓翻過工。但係佢嗰時就喺另外嗰棟。後期先至起多成5萬幾樓嘅。又有餐廳，以前下邊都係茶餐廳嚟嘅，港式嗰啲嚟㗎嚇。我哋以前翻工係 B 座啊嘛，呢度咁樣上去嘅。咖啡機仲喺度嘅，係啊，嘅變化都好大啦嚇。
又有茶餐廳咁啦。咁啊嚟呢度咧就因為呢度咧係一個綜合體嚟㗎，但樓上就冇住人嘅寫字樓啦，但佢係嗰種叫做公寓式嘅寫字樓嚟嘅，可以住，但係幾乎冇人住，係啦，都係租出去做係商住嘅，樓上係，仲有又有酒店添啦，又有係啊，佢係可以做埋酒店啊，同埋好多剪頭髮嘅，呢度以前係落到嚟呢度咁啊轉右就係行過以前有好多茶餐廳啊，而家都變晒啦嚇。同埋我仲記得以前咧寫字樓嗰度咧，我哋辦公室咧得一個洗手間嘅喎。咁啊有位女同事好中意落嚟下邊揾洗手間，好搞笑，就係便利店啦。呢個都係新開嘅。我仲開咗壽司郎添喎，同埋茶記咯。呢度全部變晒賣體育用品啊，賣 T 恤咁嘅喎，賣波鞋。哇！真係變化好大。以前呢度好似係賣衫多嘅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仲有眼鏡鋪，呢度仲有奈雪之茶，都好多人喎。其實咧，中華百貨呢度咧算做得起嘅啦，因為其實樓上呢度咧仲有個超市嘅，再往上咧就仲有好多餐廳咯。咁好多附近嘅街坊都喜歡嚟。哦，樓下麵包新語就搬咗上嚟，嗰間麵包新語都開咗好多年㗎啦。喺下邊我講搬咗上嚟，有地方坐下咁啦，自如此喎。咁啊，再樓上咧就賣晒電話㗎啦，又有 Nike 啊、Adidas 咁嘅喎。而家呢個商場好行咗，好行咗。即係唔會話好似街嗰隻咁，好多人嗰邊。同埋呢度啲空氣幾好，流通得。冷氣夠，唔似正街咁樣，因為正街匯集得嘅東西太多啦，係會好亂，唔知行到去邊咁啦。咁當然啦，因為我哋熟悉呢度咁解嘅啫，都係裝修過幾輪㗎啦。中華廣場呢度，我最初都唔係咁樣樣㗎。早疫情嗰陣啦，疫情嗰陣裝修過，嗰陣疫情嗰陣裝修咧，都仲有好多人話：哇死啦！會唔會而家經濟差到連中華廣場都要執笠㗎咁？係嘛？但其實唔係㗎咯，係啊，佢就咁巧係裝修啫嘛。永輝超市呢度有，唔係半永輝啊，真係唔知喎。榴蓮25.8，其實我哋想嚟睇下榴蓮嘅。哇！永輝超市啊，究竟係咪嗰個同半東樂合作咧？我就真係唔知啦。點啊？爆個頭啦！第一次嚟啊，好似嚟過一次嘅係嘛？未嚟過，咁即係唔係呢度都記錯咗。咁啊行落都幾企理嘅，就係俾呢陣味引咗入嚟啦。好似靚過嗰日嗰啲。198。聽講話咧，再過多個零星期就會再平啲嘅嘞喎。究竟點解我真係唔知啦。老婆而家喺度驗證緊自己揀榴蓮嗰啲技術係咪真係學識咗咯？係啊，好香，淨係睇唔買嘅喎。哇！可以叫買到。可以買，有啲係裂開咗嘅。你睇下佢。係，佢厚皮嘅。嗰啲咩品種啊？金枕即係泰國咯，係咪？咁厚喎個皮。太厚啊！泰國198呢度全部都係，下邊有啲100細隻嘅。都係細隻嘅，地板係薄皮。即係嗰啲刺要點樣話？腍嘅佢話要。腍啊！即係唔好太硬啲刺係嘛？好多竅門嘅，就好似嗰啲人倒石頭咁樣，有啲嗰種感覺。差唔多咧，其實有時係買嚟嘅。但係嗰啲係書身家嘅，呢啲咧書籍都係100零200蚊咁解嘅啫。泰國進口嘅呢啲係細隻就好。不過原來佢哋咧仲有現場煎牛扒服務啊！哦，牛扒即係買完就即刻幫你煎。咁佢係65蚊9咁樣克啊！佢寫住400克噶嘛。原來係咁，係
應該原產地冇寫，廣州冇理由廣州嘅，廣州係即係合埋一齊裝埋嘅嗰個地方嚟嘅啫嘛，唔知喺邊度，係有少少似山姆咁樣樣嘅，但係佢又會現場幫你煮埋，山姆就冇嘅。呢個雞啊，好似吉之島嗰隻。哦，係喎嚇，係咪啊？59咁平嗰度，35啫喎。咁我抵買喎，擺落去雪櫃。可以嘅，可以嘅，買咗拎住咯。呢個49。啊，有蛋嘅就49。咁仲平過咩啊？呢只咧，呢只係60。而家內地好多呢啲超市，尤其我哋廣州都係咁嘅，啲人中意食雞嘅，所以佢你要買會新鮮。呢度有啲黃色都好啊。呢個啊。牛肉咧就外邊靚嘅，啲雞呢啲咧就真係廣州信得過啲啦嚇。佢咪動漫星食啊？哇！仲有三文魚頭好新鮮，係10蚊一個咋，係咁揀係咁揀啦。呢個可以啊，呢個拎得到啊。仲有啲拼盤啊，16蚊9個海鮮拼盤。唔係，我上網買都係10蚊好似。嗰個超市啊。乜嘢啊？哦，即係撲撲呢度平啊，係啊，不嬲都平嘅，以前都係咁嘅，以前仲有叫百佳嗰陣都係有嘅。係啦。三文魚頭，煎頭喺茶餐廳嗰度咧，見到有位女士咁樣拎住一盒咁啊落去咯。三文魚排68蚊9，呢個都好肥嘅。好肥，係啊，8蚊嘅。我中意食呢個多啲。呢個去焗嗰個空氣炸鍋，10蚊嘅。太肥啦嗰個。除咗鮮牛嗰啲以外咧，仲有現烤羊肉喎，早啲鮮牛上嚟呢度食嘢啦。現烤不過鮮牛嗰度食都好抵，哇好鬼香啊！佢用電嘅，咁咪就可以咁樣坐住喺度食咯。係啊，烤生蠔係一盒20蚊。20蚊6寸現場烤，好香。啊睇落又幾好喎！喂，真係第一次嚟喎。以前就經常嚟，以前我仲喺樓上翻工嘅時候咧，我哋係每個星期至少嚟一次啊。咁去到疫情嗰陣咧，當時仲係百佳喎，因為咧佢哋啲雪藏嗰啲豬骨啊抵買啊，成日嚟呢度買嗰陣豬骨又貴咧，喂就係呢度平嘅啫。咁後來冇買呢幾個原因就係因為啲豬肉平咗啊。咁啊後尾咧呢度就直頭變埋永輝超市添。水好呢個啊，係係就呢個啦，1蚊2。你要唔要？要。而家啲梳打水都有2蚊半啫喎，真唔貴喎，仲好平添喎。呢度仲送埋個樽。啊！呢度仲送埋個樽，嗰個就貴啲啦。睇下有冇北方。咁多揀啊！呢個係農夫山泉、怡寶屈臣氏都有。你可以攞得凍㗎嘛。除咗鮮牛嗰啲，仲有燕麥細包，同埋油，又或者芝麻油都幾好喎，同埋拖鞋都有添。好似呢個超市公司係嚟自福建嘅，如果冇記錯嘅話，啤酒賣添。咁睇嚟咧，佢想搶下伊朗嘅市場係嘛？不過可惜佢哋嘅分店咪並不太多咯，選擇都好多酒類，個個唔同牌子嘅都有。哇！連呢個都有喎，喺一啲天河嘅超市先見到嘅呢個，我哋最愛嘅廣氏菠蘿啤。仲有日本酒添，梅酒啊！呢個區域繼續都係賣翻呢啲餅啊！以前咧仲喺樓上翻工嘅時候咧，咁同我拍檔嗰個男仔咧，即係佢住租屋噶嘛，咁冇辦法煮飯啊，就係嚟呢度買飯食噶啦。而家就變咗呢啲咁嘅咯，餃子呢啲都仲係有喎，但係冇飯盒咯，粽都有添。仲有我炒粉都有喎，炒飯都有10蚊嘅，係喎。你可以要求要有啲咩咯？少油少葱。呢邊係牛肉卷都有喎，芝士牛卷或者山姆嗰個，又或者係呢個漢堡包啊。哇！烤牛肉同埋腸仔、大雞髀。好好食咁喎，炸嘢，連呢啲都有添。
咁佢現場煮㗎。嗱，你揀咗啲嘢食，咪可以喺後邊煮咯，現場煮埋俾你㗎。壽司雞咁都有溫氏嘅。壽司雞嗯34蚊咯，撈好晒啊！嗰邊係牛肉丸，嗰啲魚蛋嗰啲福州啊鰻魚丸啊，感覺上啊真係好過以前，仲係百佳嗰陣啊嚇，啲選擇多咗，商品嘅種類又多啲，好似面前呢啲咁啦，亦都會有菜賣嘅，全部包裝得好晒，節水1.2咋嚇，最初係吉之島嚟嘅係嘛？啊，後來就變咗百佳，依家就變翻永輝添啦，先刺激啊！中間佢執笠嗰一段時間㗎，而家又出翻嚟啦。嗰啲打機啊，好開心啊玩得。我記得以前呢個位咧就有個大創嘅，即係10蚊店啊，而家冇咗啦嚇，就變咗呢一個咯。咁呢一個我記得以前佢喺樓上㗎，後來都做唔掂啦，而家又翻嚟啦，喺度換獎品咯。哇，好玩嘅！中環廣場咧，仲會有好多面前呢啲鋪頭，雖然好多我哋都未必會揀，但係佢唔係全部都係連鎖嗰啲咧，咁又咁好㗎，即係佢都會有連鎖，但係唔係全部都係咯。以前呢度啊賣酥呢個都仲喺度嘅呢度，同埋嗰個賣茶葉嘅都仲喺度嘅。呢個就係中環廣場，好多年㗎啦，開咗。有整頭髮㗎啦，賣衫㗎啦，好多嘅。樓上嘅仲有電影院啦，咁嘅話唔得啲鋪開得幾多啊？我今日睇翻嗰條視頻啦。嗰個5號停機坪。5號停機坪就真係唔得啊！哇，嗰度真係我諗嚟諗去都諗唔明。唔近地鐵咯，得唔得？算唔算係其中一個？佢都有 Eon 啦，我哋聽日去睇下。睇啊！整翻嗰條好多鋪頭啲風格都冇變嘅，以前都仲係咁㗎。即係你話係咪呢間鋪我唔知啦嚇。個風格都係咁嘅咯。原先我哋諗住上去陸根角啦，6樓咁樣望落嚟。係啊，幾爽下嗰度。幾靚下。裝修過再靚啲。有冇嗰啲位啫？應該冇咯，我覺得。最值錢都係個位嘅啫嘛。係啊，你估真係個杯汽水咩？嗰個飯絕對唔夠啱先嗰個大嘅。梗唔夠啦，冇可能啦。上面仲有好多餐廳㗎，即係嗰啲烤肉啊，嗰啲咁樣樣啊。有烤肉，有好多嘢食啊。係啊，幾好㗎！大家如果翻到嚟廣州，即係你話好似壽司郎。你以前經常都嚟呢度留念嘅，咁啊翻嚟懷念一下。但係如果冇嘅話咧，其實過嚟呢邊睇下都得㗎，好近地鐵站嘅。好過行正街嘅，老實講，正街真係好多人啊！唔係話唔好行，即係佢都個名就大，但係太大啦，太多人，同埋太多人啦，你係等唔到位㗎。呢度咧係唔會等唔到位，包括仙樓咁都係，我哋都以為會唔會冇位啊？唔係啊，人太多真係。麻地嘅啫。你就不是太半正街，包括上次去都係經過，我哋都唔喺嗰度食嘢㗎嚇。而且你話嗰啲拉麵店有冇咧？呢度都有㗎，樓上一樣有博多拉麵開咗好多年㗎啦。佢嗰度地下嗰度哇焗到啊！係嗱，呢度唔焗㗎嘛，係咪？冇咁多人啊！呢度正街好鬼焗㗎。特別你年紀大嗰啲唔係。年紀大正常。即係我講緊我哋中華廣場係好值得嚟嘅。前嘅流行線先，一路到依家中華廣場都仲係咁受歡迎，鋪間唔中換下咁啊正常啊。但係你話大片執笠冇人租咧就唔至於嘅。連呢個賣衫嘅都仲喺度，好多年啦佢。好，我哋落去睇動漫展，個地方俾你喺度坐下食下嘢添。係啊，幾好啊！係幾好。哇！仲整個蛋糕啊喺度切。哇！個女都唔睇啦，我哋仲去睇下，吸收下啲年輕氣息啊！就好似阿李嘉誠去睇5月天演唱會咁，都幾旺啊！呢個麵包新語。咁 H&M 咧，由嗰陣好大嘅風波到依家，佢都仲喺度租緊呢個商場嘅。
係啊，好大鑊㗎嗰陣搞到，都係咩事又唔好講，冇必要。但係一樣都仲係可以繼續俾佢做。呢個位佢租咗好多年㗎啦。嚟咧，我哋唔係去地王廣場。啊，你點行好啊？嗰邊啦，出翻門口啦。而家呢啲老商場都幾好行。係啊，反而啲老商場仲好行啊！一出嚟有咁多樹木嘅，對面就係烈士陵園啦。仲有個足球喺度，上邊咧仲有幾間粵菜老字號都唔錯嘅，但係只不過連鎖嘅，譬如話小麗園啦、荔枝個荔啊，同埋廣州酒家陶陶居都有分店喺上邊㗎嚇。咁啊，大家如果翻到嚟遊玩嘅話，可以過嚟呢度試下。尤其咧，如果你喺廣州東站過嚟咧，坐地鐵咧，好快就到㗎啦，數都數得出幾個站啊！體育中心、體育西、養基咁啊到㗎啦，東山口咁啊到嘅。咁又或者咧，如果你喜歡去東山口行下，睇下啲年輕人玩啲咩嘅咧，咁又得嘅喎。因為呢度咧坐一個地鐵站就到東山口，或者你行路過都得嘅啫，好鬼近嘅啫。仲有煲仔菜食添，又或者陶陶居啊，你可以喺嗰個快捷通道嗰度上去嘅東華廣場，好多人嘅回憶嚟嘅。面前呢個中山三路啊，斜對面嗰度就係、烈士陵園嚟㗎啦嚇，一個免費嘅公園。我哋過馬路先。仲有咁樣嘅喎嚇，以前就好多，而家都仲有。不過佢哋又冇以前咁好生意㗎啦，都老城區啊。係老城區。咁啊，再往前咧就嗰堆醫院咯。嗰堆醫院喺晒嗰邊嘅，就係前邊呢度咧省體場，廣東省體育場。咁啊落去下邊咧就叫地王廣場，我哋而家就係地王廣場。我哋面前行緊呢個叫英雄廣場，好多廣場。英雄廣場咧，小朋友就喺度玩下咁咯，玩下呢啲喺度踩下溜冰鞋啊，單足應該係咁叫吧。咁要付費嘅嚇，唔係話唔付費嘅。只要你付一定費用咧，咁呢個哥哥佢會長期喺呢度，或者指定嘅時間，即係約定嘅時間就喺呢度嘅。咁啊，然之後你咪帶小朋友過嚟玩咯。咁啊，鍛鍊下身體都好嘅。話唔定好多奧運冠軍喺度出嚟都唔出奇。我唔係講笑喎，我講真。廣東咁咧，好多跳水名將㗎。啱咋喺三水又出咗一個冠軍啊！個世界冠軍都未攞。又話喺全國運動會攞獎牌，得14歲啊！會唔會係下一個全紅嬋咧？真係唔知啊嚇！三水咧又出咗個跳水女仔啊，好勁啊，又係14歲。過2年又去奧運會啊，分鐘。好多啊，即係跳水啊嚇！都有1.6個億。係啊，1.6億人。中國啊，廣東都踢足球就差啲嘅，眼都冤啊！我哋唔好講呢啲，我哋行落去，我哋喺應該嗰個位置落去嘅。妹妹原來就係嚟呢度玩滑板，先頭佢阿媽咪攞住個滑板過嚟呢度。呢幾日咧天氣唔會太曬啊，好多人過嚟呢邊玩嘅咯。咁啊唔知今日仲會唔會開放省體場入去跑步咯？睇上去應該唔會嘅，因為咧而家仲有粵超啊，粵超即係咩？即係足球比賽啊！廣東省啊，每個城市咧都會大比拼，好似早幾日廣州去咗中山咯。咁啊，至於打成點就唔知啦。球比賽咯，全運會嗰陣實有㗎啦。全運會足球比賽，都唔知邊日打。同埋 U16㗎嗰啲咁嘅咋，嚟咪就先頭我哋去嗰個商場咯。咁啊，左邊呢棟係寫字樓嚟嘅，我哋先頭去食嘢咧係右邊呢一棟，有區別㗎。會有個架喺度擋住電雞啊，咁好啊！咁我哋而家就落去下邊行下。呢邊咧就有好多年輕人嘅玩意嘅。呢度係年輕人聚集地啊！呢度真係年輕人聚集地啊！好年輕嗰種啊！年輕到不得了。
哦，仲有咖啡店添。有時睇佢哋跳舞。係啦，其實前邊咧嗰個我姑姐姑丈嚟嘅，費事咁緊影大頭啦嚇。佢哋退休生活就係咁嘅，就係嚟喺商場行下，睇下邊度好嘢食咁咯。有食㗎嚇。唔特寫啦嚇，影個背脊俾大家睇下算啦。我姑姐姑丈咁啊，行到邊食到邊。幾開心啊！係啊，玩到邊。咁啊，坐下地鐵又去啊順德啊咁樣。係啊。咁樣啦。係啊。係好悠閒嘅佢兩個。係啊，幾開心。喺廣州。住喺附近嘅佢哋係。我68蚊一位。唔食啦，啱先都。幾飽啊！我而家入去睇下啦。入去睇下，哦。你哋試下啦。啱咪飛啦。係。8蚊。放題啦，無限。我哋入嚟行下啫。係啊。58蚊啊，中午仲要。係啊。而家今日節假日就68咯，再加3蚊茶位，係咪啊？啲細路仔啱晒。最喜歡。打電話叫。呢度就係放題啊，食壽司嗰個位。以前就係旋轉火鍋嘅，邊咧就係動漫展咯。咁啊，曾經有一段時間咧，地王廣場係因為俾流行線打壓得好犀利㗎，佢係唔俾佢嗰個地鐵站直接連通啊，所以咧都半死不活就唔掂㗎啦。後來咧，佢哋個老闆咧就揾到個財路，就係做動漫呢啲啦，即係呢啲漫畫啊咁樣樣咯。突然間又旺翻晒，啲生意好到不得之了。好差嘅。好差。而家就除咗一個就係呢度啦。谷子市集啊。第二個就係公園前啦，就最多㗎啦，即係嗰啲日本卡通嗰啲啊。廣州好犀利啊！好多㗎，我哋個女都好中意嘅，應該都算係㗎。直情係上口。我哋去深圳睇過啦，個女話帶我哋去阿爸。我哋去深圳嗰個動漫睇，睇到佢自己都覺得1/10都唔夠。咁嘅深圳點會有呢啲啊？個個都掛住讀書，係咪？揾錢讀書嗰個。廣州咧啲風氣又唔會咁過於迂腐啦嚇。多元化又開明，冇錯啦，唔會過於迂腐，又話呢啲我哋點樣空格嗰啲字我唔講啊嚇，你哋自己填上去啦，就冇嘅，所以咪受歡迎咯。啲鬼佬呆晒。係啊，佢以為好多其實都多，但係咧就啱好撞隻嗰個二次元展覽啊，咁咧就全部都喺琶洲嗰度搞嗰啲洋人嚟都話，喂點解咁多嘅咧嚇？佢以為好受歡迎咁，咁啊受歡迎歸受歡迎，但係咧都咁啱撞正，好得意㗎，有呢啲。70幾蚊喎嗰隻嘢。梗係啦，你正版嚟㗎嘛？呢度應該有韓星嗰啲卡展嘅，嗰啲閃卡。以前香港咪好多嘅。我同細佬我細個嗰陣，佢攞過翻嚟啦。內地當時未見過㗎。咪而家買下徽章啦、環保袋啦，印下啲公仔上去咁咯。啲後生咧一到放假就嚟呢度交流心得啊，睇下人哋啲嘢啊，咁啊喜歡買又買啊，甚至乎有啲仲會租個攤位喺度賣㗎咯。但係諗唔到我連阿姑姐姑丈都過嚟呢度睇啊！呢個係比較意外嘅。好多咧就打扮到一樣嘅，係咪一樣㗎？哎呀，係咪一樣㗎？唔識啊，我都唔識啊。我哋個女都使唔少錢喺度啊。唔平㗎。呢啲100蚊㗎啦。係啊，唔平㗎。唉，嗱一個咁啊150蚊啊。350啊呢一個徽章。同埋我個女咧都有啲生意頭腦㗎。佢就喺度買咗啲好多咧都係正版㗎，咁咧然之後咧係啦賣翻上去北方嗰啲佢哋唔識，咁有啲咧就話佢係假嘅，咁啊但係咧就自己識分辨咯，係啊買啲袋咁樣樣。袋要透明嘅。一定係要咁樣透明啊，先擺到嗰個公仔落去㗎嘛。好似以前香港賣廣州賣香港牛仔褲咁樣玩法咯，北方冇㗎嘛。呢度賣貓衣嘅，呢個位置，廣州會有咁多咧，第一個有咁嘅消費能力啦，買得起咁咪多貨配過嚟呢邊咯。咁人正版嗰啲都係要計數㗎。咁第二咧航班係會比較多，
有好多買日本貨咧，買嘅手錶啊嗰啲咧，其實百零蚊嗰啲卡西歐、卡西歐嗰啲咧，都係先喺廣州落地，再散去其他城市㗎。咁啊，有時候可能會去北京先嘅個航班，係呢兩個地方嘅。包括面前呢啲卡通嘅嘢都係啦。我嗰邊喺度健身緊，呢邊就卡通。嗰啲漫畫。以前咧，我哋都覺得啊，哇喂，呢啲會唔會點賺錢啊？如何？喂，原來唔係㗎。佢話中國嗰啲 game 咧好勁㗎，賣得咩原神嗰啲遊戲好勁啊！全部嗰啲係幾十億市值嘅，好誇張。係啊，都幾多人喎，真係。我原先以為今日冇乜人㗎。呢個我識啊，柯南係啊，呢個我識啊，其他我都唔係好熟。進擊的巨人，有人跳舞唉，我女間房成間房都係咁樣嘅擺到，仲有人喺度跳舞添，然後仲有茶餐廳添，10蚊杯檸茶啫，下邊仲喺度跳舞添。好多人喎，一家三口嚟買嘅喎，買啲大公仔，又或者係隻狗咯，係咯，佢好中意嘅公仔，買咗好多個啊嘛，有呢啲公仔，佢有唔同版本嘅，嗰隻貓嚟，係啊，係，我唔記得叫咩名啦，叫咩？唔記得，我以前記得，依家唔記得啦。咧都係一個好大嘅產業嚟嘅。我哋年輕人嘅時候咧，後生嗰陣咧，其實都睇唔少，因為我哋嗰陣係中意打機多啲。儲呢啲咧都唔平嘅，同埋我哋嗰個年代冇咁多正版嘅，好多都係翻版嘅。係玩咩啊？呢個係玩盲盒啊，唔知咩嚟嘅，應該係盲盒啩，我估。抽獎，咁樣抽獎，真係唔識啊！睇都未睇得明啱。50蚊抽一個，我抽中就係有呢啲包包咁嘅係咪？喺度跳舞啊，鬥街舞啊，冇音樂。而家又有音樂嘅，走啦都係。我睇咗好耐啊，其實我哋嚇，好多人睇啊都仲。唔係啊，你過嚟睇下都幾過癮啊！係啊，睇下啲後生。你睇下姑姐姑丈咁咩咯，過嚟睇啦。年紀咪仲大過我哋。冇錯，行啦，音樂又嚟啦，仲多呢啲賣啊，又係嗰啲公仔咁嘅，係。我哋由先頭嘅老牌商場啊嚇。百友商場啊，嚟到呢邊後生嘅商場，中華廣場咪百友商場咯。我阿叔叔都揀翻個先，係喎。我以為後生。係唔係淨係後生喎？有老二資源嘅。係。咁佢有咁嘅愛好係好事，喜歡年輕人的東西。所以要努力去理解咯，即使唔係自己嗰個年齡段都。不過前邊呢度就係跳舞啊，先樓樓上我哋睇跳舞，而家樓下就係個場地咯，所以呢度超旺啊！咁睇人跳舞咁啊，過嚟又繼續買咯，就好似我哋以前追啲香港明星咁啊，去現場畫畫添仲，咁啊抽籤喺度 battle 啊！邊隊對邊隊咁啊，報咗名啊，全部坐晒喺度等啊 battle 咯。好多觀眾啊，真係。哇！
嗰啲情緒病冇晒係嘛？呢嚟一次真係好啊！睇下啲後生咁樣跳跳跳，真係啊！你抑鬱都冇得過。係啊係啊，嗰種真係好心理嘅治療非常好，冇錯。啊唔得喎，我女成日過嚟。係，所以個人咪會好陽光咯。好多難題都唔會難得到佢咯。我唔怕啊！啱先嗰個男仔跳得非常之好啊！嗰、個著住風褸嗰、個，而家仲喺度 battle 緊啊！音樂太多唔出得街，又出翻嚟戶外啦嚇，行嗰邊走。冇錯。而家呢度都多咗好多餐廳啊！嗰度應該係賣麵包嘅，我估，仲有花店添。呢度都係一個大樓盤嚟㗎，好似係唔知富力定係邊個公司啊？我唔係好記得啦嚇。咁喺呢度附近咧，就係前面轉右就係醫院咯，好多醫院嗰個方向嘅。年輕人就最喜歡嚟呢度㗎啦。咁啊，好多後生咧嚟到廣州咧，都專程過嚟呢度朝聖一下。會知道咧，就係因為車友群啊，之前咧咪開領克嘅時候咧，入咗嗰一個車友群，但係就冇退咯，冇請我出嚟。咁啊，嗰啲群友講嘅，個專程好似係江門啊嚇，嗰個朋友係喺江門開車嚟到廣州。咁冇揾地方停車，因為畢竟係省城，係啦，都冇完晒，係啦，多啲咁解咯。佢揸咗車大東門嗰度停住，再過嚟咁嘅，坐地鐵啦嗬，定行路啊？我哋就喺呢度坐地鐵嘅落去。仲有啊，拉小提琴嘅叔叔都仲喺度嘅。喺呢度落翻去就係流行前線咯，係1號線。A 站，不過咧因為舊啊，所以咧好多咧要行樓梯嘅。咁同埋仲有咧嗱，呢個位熟嗰啲點解咧？因為下邊就係洗手間嚟嘅。以前仲喺度翻工嘅時候咧，有時實在太急咧，都喺呢度洗手間解決嘅啫。你今日就真係由老牌啦，唔好講最老啦，都算係㗎啦。商場裏邊嘅嗰個算老㗎啦。大啊，我唔好講細嗰啲，得幾個鋪嗰啲唔講啊嚇。到而家我哋啱啱經過地王廣場嗰個最後生嘅商場，可以算係啊，係咪？唔係講佢裏邊個年齡啊，係講客人嘅年齡嘅後生。你有邊個地方係淨係賣二次元嘅嘢啊？裏邊都係一個健身中心同埋幾間餐廳。係啊，全部都係賣二次元。連寵物嗰啲都唔做啦。係嘛？以前佢係做寵物㗎，底下。仲有寵物嘅。係啊，最底下嗰層係做寵物㗎。而家都冇啦，我哋今次見過。咪餐廳啊，仲有嘅。係啦。咁以前啊，正如我先頭所講，佢以前喺嗰度可以通得到地鐵，諗住同隔離中華唔係流行前線係搶下生意、咬下手瓜嘅。其實而家流行前線反而冇佢咁旺，係咪？多元化真係咁。流行前線有一橛賣衫嘅，全部執晒笠啦已經。搬低一間就一間，呢排算好翻啲嘅流行前線，因為佢始終都係近地鐵站啊，咁都好啲嘅。流行前線係可能集團嘅，機會就翻嚟玩下啦。再講多次交通路線好簡單，地鐵1號線東站坐4個站定5個站，就嚟到呢度㗎啦。你一玩完，你可以去東山口，又坐多一站，或者行落去都得。冇錯，咁啊東山口就喺嗰個方向。呢度行過冇幾遠嘅啫。咁我俾個建議咧，如果你唔想坐地鐵咧，行去上邊坐巴士一路去，好多嘢睇嘅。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咧，先樓食嗰個餐真係好飽喎。哇！今晚唔使食飯㗎啦。哇！好誇張，仲要食唔晒喎。再講多次咧，先頭坐喺我左邊嗰兩個哥哥咧，大學生22、3歲嗰啲男仔嘅，都食唔晒。嗰個飯啊，哇！好攰啊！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啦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我哋又翻到嚟屋企啦，今日咧決定食咗呢個西瓜佢啊，其實好細隻嘅啫。咁嗰日喺從化買10零蚊，好似唔知14蚊定18蚊嘅嘢。食唔晒一隻食唔晒，冇所謂啦。對半切，好睇下究竟係俾人呃咗定係？唔會呢隻瓜。呢隻瓜唔會係嘛？佢都賣得唔平㗎。不過未係時候。係未係最靚嘅時候。而家都係室內養殖嘅啫嘛。哇！白晒曬，我話未係時候。未係時候啊！因為10零蚊當飲水咁，好過飲可樂咁嘅都係。你起碼食西瓜要7、8月啦，你想好食嘅。而家又貴，又冇咁靚。係啊。嚇！而家西瓜係咁嘅啦。
呢啲溫室種植嘅啫嘛。嗯。咁呢度可以分2次食咯。你以為而家養瓜啊？好甜，不過咧，老婆就話係加咗一啲添加劑。科技瓜嚟嘅。哇，唔知喎，總之又好甜，甜到好離譜。冇科技啊，邊度有咁甜？嗯。你啊，都未尋。呢個瓜應該唔會甜，按道理。即係如果唔加嘢就冇咁甜嘅。